喂，隻襪你玩咗成日噶啦喎，你咁中意，點解唔收埋佢嘅？因為我想送俾成日餵我哋食嘢嗰個太太咯。乜你咁無聊噶？唔係啊，太太對我哋咁好，我哋報答返佢，我覺得好開心喎。細路，我知道有個課程好適合你噶喎。Follow me，去邊啊？貓之學園。姐姐，再見啦。聽講呢個課程好難合格噶喎。